我哋去唔到池袋啦。連俾錢位都咁靚嘅，已經係有一大袋嘢，我知先。香港冇啊，香港冇我哋 fans 啊。應該唔會有啲嘢彈出嚟嘅，係佢係你要擺支魔杖去抽啲記憶入去。佢哋咧係插分心香拿㗎，呢個唔係分心香拿咩？你係咪要用分身姜拿？唔係分身姜拿，應該係分身姜拿嚟㗎。エリアンス試してみましょう。3、2、1、エクスペリアンス。おー、素晴らしい。皆さんとても上手です。本当にためになります。咩嚟㗎？兔仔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構えてみてください。それでは準備はよろしいでしょうか。いきますよ。3、2、1、エクスペクトパトローナム。おー、素晴らしい。守護霊を作り出すことができました。ディメント。雨とかいる。全部都係佢個名嚟㗎，呢個係佢啲著作啊，係佢嘅系列啊，咩大大隻字寫喎？係啊，佢個名係大過個書名㗎，嗱，我書名咧係冇書名㗎，係啊，全部都係佢啲書。我哋真唔食俾你啦，因為我咪唔食得嘅，我少少，因為係食得嘅嘢嚟嘅，得啦，係咪都好似白兔糖咁啊？刷到底食奶。
跟住插到落底食。然後你抽咗上面嗰嚿嘢嚟食。我啲沙好真啊，做得咩味啊？Oreo 嚟嘅，係咪 Oreo 嚟嘅？puff 嘅餐，係咪開始熱啊？而家係幾多食？同我一齊玩。好似某樣嘢啊，好似某樣中式嘅茶樓會有嘅。我識嗰啲唔知味，好似炸煎堆嗰個味。就係喺薯區，我都唔好食其實。有紅蘿蔔，好腍喎佢個紅蘿蔔，我唔腍。佢個肉好腍，佢個肉得落去爛晒嗰種喎。哇！佢個肉係你應該中意。有冬菇，行得去嘛？係。行得去啊？行得去。一個錯你先。好唔知咩？好似薯仔，但係有你試下，唔知咩，但係 OK 嘅，唔係唔食得嘅嘢嚟。係咪薯仔啊？佢個質感好有趣啊！撩埋嗰邊係啊，等撩晒，我食緊啲餸。再有得食嚿肉啊！佢個肉係你中意嘅肉。呢個人哋俾雞話。英國嗰度即係俾 rest 咯，跟住飲佢個 butter beer，定係 beer butter。咦，一個類似主題樂園嘅餐，我覺得好好食。100零蚊啫嘛，係啊，差唔多200蚊嗰啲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好 OK。就係好普通嘅冬甩，都好食嘅佢個冬甩，好真。係啊，膠卡，好正，哇！咁都食咁正嘅，一個蛋糕係，我黐住咗，食埋個冬甩先，冬甩蛋糕。唔知係咩味就上面係一塊朱古力嚟嘅，好似係塊。都好好食喎！你個好有大塊感覺啊，好好食。佢個朱古力味好濃，好搞啊！點解今日食啲嘢全部都咁酸嘅？啊！佢個白朱古力完全好甜都 OK 嘅，但係個醬好酸咯，係我唔中意嗰種蛋糕味，所以。但係你中意兩個，好酸啊個蛋糕，怕酸嗰啲得唔得？即係我好怕酸，因為我係因為我特別怕酸啫。係咪要食超正？好難要。
最明令我搞人啲係咩？哇，食嗰個辣鍋啊！唔係我可以食嘅，係呢個冇個薯片咁酸咯。有個真好食。我呢個酥油，佢係好濃啊！佢係北海道嗰啲牛丸味嚟嘅喎。一度啲嘢食咁有啲驚喜嘅，milkshake 好飲。你嘅中指啊？要 cut 啊？就唔嚟啊！我手指公嚟啊！我以為你舉緊中指，你隻中指怪怪地。OK， 小炒飯、卡尼蟹炒飯、蝦炒飯、麻婆檔、咖喱檔、中華燒肉、壽司焼きそば、海鮮焼きそば、即係咩？炒有咕嚕肉咩？哦係喎，回鍋肉都係嘅。